好嗱，但係咧，其實嗱，頭先講過話 Nick 啦，呢個 Davis 啦，身邊周旋咗好多女士㗎嘛。咁咧，頭先有 Moon 啦，有思婷啦，仲有佩嘉嘅。咁佩嘉咧，今日未能到現場，但係咧都錄咗少少嘢同我哋講下。我哋有請咁多議員去靠埋一邊先，係啦。跟住我哋睇睇佩嘉啲咩説話想同我哋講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飾演葉麗欣嘅何佩嘉。Angie 係我最好嘅朋友，所以游有方，你同我聽住，我係唔會俾任何人傷害 Angie， 我一定會好好保護佢。想知道發生咩事嘅話，記得留意非分之罪單元故事恐怖情人啦。如果唔係，Angie 會嬲㗎。見到非分之罪相關嘅影片嘅話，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啦。OK。究竟佢嘅角色又會係點咧？或者阿阮浩中嘅角色，究竟個命運又係點咧？我不如簡單同大家講下。首先一定要喺度多謝 Amy 姐先嘅，因為呢5集咧係第一次擔正，所以真係多謝 Amy 姐嘅機會啦。咁首先簡介一下啦。咁我嘅角色叫做游有方 Davis， 咁係啱你講咗啦，係一個花 fit 啦，生性風流，一個室內設計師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嘅人生裏面咧係圍繞住女性。咁喺劇裏面咧，咁我嘅好拍檔就係阿 Moon 啦、劉佩玥啦。其實我哋一開場咧已經係跳咗好多 step 啊！我哋已經係離咗婚㗎啦，係前夫同埋前妻嘅關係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做現任啦，咁講咗啦，余思婷咧就係一個好跳脱嘅塔羅占卜師，一個靈媒，係啦，已經好神秘啦。呢個就係現任。係啦，咁仲有一位朋友啦，就係但係大家都想知道佩嘉同你咩關係？佩嘉就係一個即係角色。其實佢係 Angie 啦，即係我嘅前妻嘅閨蜜嚟嘅。但係佢係好憎 Davis， 我好難做呢個，好憎 Davis， 所以佢演技嚟嘅，全部都係演技嘅。佢係好憎 Davis 嘅，咁佢咧，所以每當 Angie 想接近翻 Davis 嘅時候，佢都話Davis 渣男嚟㗎，冇講。當然最重要嘅情人就係我隔離呢位啦，我阿媽啦。咁咧，我周旋喺幾位嘅女士中間啦，但係最緊要嘅係我阿媽，因為我同阿媽關係好特別㗎，我同阿媽有床戲嘅。即係你係戀子狂啊！咁誇張，我哋一齊喺張床度演過戲㗎。係阿媽仲會成日喺我張床單度去碌床單，金絲雀咁㗎。好特別嘅呢個關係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仲有一個其實阿鬼重啦，同埋阿羅浩兒啦，就係我哋呢個恐怖情人最特別嘅地方，我哋係跨時代。我哋做一段民初嘅戲。咁到底嗰段嘅時間同埋我哋依家呢個時代有咩關係咧？到底恐怖情人係邊個咧？係我嘅前妻、我現有呢位朋友、我媽，定係我，定係一位着住紅衣裙褂嘅女鬼？係啦，不如我想阿浩兒又講下你做呢一個裙褂嘅女士個感覺又係點啊？係啦，咁咧大家都睇住呢個裙褂就係結婚嘅時候會着㗎啦。咁喺民初嗰陣咧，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？就要睇下我哋呢個單元啦。冇錯，好唔該晒咁多位。